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嘅屋企係我哋啱啱咁而家我嚟到呢個網絡電站，就係佢除咗做運動之餘咧，除咗做運動，應該係3、4號月台。睇下何文田站嘅地下線，嗰陣視察下嗰個市區嘅情況。咁就其實好簡單嘅，嚟到呢個位啦，咁就有36級樓梯添。真係36級樓梯，跟住咧，我哋你參考163級樓梯。咁上面就填海線月台啦。我都未必推入指南啦。
下车。对，我自己就非常喜欢的。下车。我都行過落去啦。真係冇車喎呢度。佢哋係咪過咗時限咧？好嘢！終於有車到啦！咁其實係一部 IKK 嘅天狗嚟，我睇到佢寫住開吞，即係應該就係兩個方向都有車喎，竟然。咁就最好啦，我哋呢邊。嗰邊有部假天狗。咁就應該係會翻啟德，呢邊都係啦，就係個假天狗嚟。咁即係呢邊嚟先嘅，所以係走到呢邊就嗰邊就。哎呀，又唔係喎，咁使嚟咗啦，咁就落翻去啦。
咁我就落翻去搭黃埔嘅方向嚟聽。哇！呢、個163級真係好吸啊！都係啦，我會堅持行樓梯，咁又行梯，仲喺黃埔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嘅收睇。記得知like Facebook page follow Instagram 抖音短視頻同微博。本人 Carmen Law CLAS。仲有記得撳埋 long 收取全部通知。撳埋 long 收取全部通知，咁你就唔會錯過嘅最新影片同埋啦。呢個影片係咁先，拜。我哋會喺下一部影片再見。咁其實仲係啦，我就用手機嘅片過落電腦嘅 Zoom 會議再出嘅，係啦。呢個係我嘅預告嚟啦。